我哋係傳統圍村工作坊，咁我哋就保留一個傳統圍村嘅非遺嘅項目小食，就呢個手粉。600個 gram 粘米粉同埋嗰個糯米粉各600嘅，咁咧就要混咗之後咧就要篩咗佢咯，等佢幼細啲咯。然後咧就中間就擺餡料啦，花生餡咧就比較係傳統嘅。因為以前你諗住農村嗰度多數咧呢啲食品咧都係用花生，因為我哋咧呢度後邊山嗰度咧，我哋自己都種花生嘅以前。源於就係我個女咧喺度，我媽湊佢嗰陣時咧，成日都整俾佢食嘅。點知我媽過咗身之後咧，佢就好想食，咁我又唔係好識整，但係後尾先問啲婆婆咧點整，先整到。我整咗好多次失敗先可以成功。7月節嗰陣時咧，我哋就用嚟拜祖先咯。咁啊，多數都係整呢個叫手粉咯。所以咧，你見到街嗰度咧，啲人咧咪整拜豆腐嘅。一陣間我整起咗咧，就覺得佢好似一嚿豆腐咁咯，一磚磚。呢個有70-80年㗎啦，已經係冇啦，由阿嫲嗰代傳落嚟㗎啦呢個。話以前咧，我哋家家戶戶都有嘅，後期咧全部都起晒啲3層嘅屋咧。啲人就已經冇個大爐做咧，就已經劈晒啦。